時因為我有做婦科檢查，咁醫生就會順便做埋 HIV 嘅測試，咁我又覺得我唔會感染，所以做有無妨。咁有一次測咗出嚟就證實咗我陽性反應咯。當時個感覺好震撼咯，因為冇諗過愛滋病會關我事咯。有覺得搞錯咗啊，但係醫生係坐到開話個結果俾我聽，即係佢係拉後咗張凳先同我講個報告，跟住就我話搞錯咗，佢又冇可能會錯咯。我覺得佢係因為我係感染者個身份咯。嗰一刻你咁樣諗嘅？係啊，因為嗰陣時係仲係電視機有個黑色金字塔嗰個年代啊嘛。醫生有冇同你講話之後你要點做？冇，乜都冇。但係你有冇覺得因為呢個病令到你可能個健康狀況改變咗而失去咗或者犧牲咗啲嘢？會孭咗個標籤咯，同埋我有一次睇牙醫，政府嘅護士就要求我話俾牙醫聽我有呢個病，咁我唔係好敢同醫生講嘅，跟住諗下又驚傳染俾人，跟住話俾醫生聽，醫生就問我可唔可以揾第二個牙醫，即係佢唔睇我咯，我就話如果係咁，我去平機會告你。跟住佢就叫我出房，跟住鋪晒膠咯，成個 office 鋪晒啲膠台布，先俾我睇症咯。你嗰陣時個感受係點？我覺得好過分咯，因為我真係親眼睇到佢由冇鋪膠台布到鋪晒先咁醫我咯，即係覺得點解佢身為醫生咁肝炎都係血液傳染病，愛滋病又係血液傳染病，點解個處理手法會唔同咯？因為有一次咧，我睇精神科醫生，我個主診醫生放咗假，咁另外個醫生就問我：你真係感染咗愛滋病？我話係啊，佢話睇你唔似，咁我已經興興地就係話乜有個樣嘅咩？唔通話頭作住我係病人咩？我話你咩意思？佢話睇你唔似濫交，我話你好過分喎。你覺得你會唔會有啲咩想同啲醫護界講嘅？同醫護界講翻就係話，愛滋病其實同肝炎一樣，都係血液傳染病，應該一視同仁咯。病友嚟講咧，身為女性咧，個歧視係會有冇分別？有，因為女性要做婦科檢查，咁醫院嗰度明明1.3嘅 appointment，咪1.9 appointment，會將我哋壓到4點幾5點咯。係個護士長同我講電話，跟住話。即係冇諗過佢哋壓後我哋會令我個感受唔好咯，佢哋會正視呢個問題，跟住以後就正常翻咯，睇症時間。同以前比而家去到今年2021年咧，你覺得醫護界方面嗰個歧視仲有幾嚴重？而家好咗好多咯，政府醫院好咗好多，私家都係有待改進。有冇實際例子嘅私家？私家我試過一次話俾家庭醫生聽，我感染咗呢個病，佢話俾我聽叫我唔好再去啦，即係佢話我唔識醫你啊咁樣咯，你揾第二個醫生咯。係幾耐？呢個係幾耐？呢個耐啲，呢個有10年，但係我嬲嘅係我 BB 嗰陣時已經睇佢噶啦。即係覺得個醫生好似突然間就唔識我咁咯。你 BB 意思，你即係你好細個嗰陣睇？係啊，由細睇到大嘅。係啊，家庭醫生啊，真係。咁所以其實我估佢年紀都好大。係啊，所以長者係爭啲嘅，仍即係接納呢個病。